大老闆祝福鼓勵下我哋。我講得好短嘅，因為我講完就有飯食㗎啦。祝建榮，祝凡哥、偉哥、余生，祝強哥，你哋繼續多幾次10年嘅呢啲咁嘅慶祝，希望你哋年年有餘，安安全全出入平安，呢個係最緊要嘅嘢。呢間公司係我哋建業集團之特別嘅咧，其中一個管得最好嘅公司，係因為你哋每位同事咧都有貢獻。各位繼續，祝大家。好，多謝。幫手揾米啊！哇，全部都係精英，等你都開心。保住個招牌喎，整花佢啦喂！我幫你整啊！